有 DJ 嚟聽下啦。放咩 DJ 啊？你老味，你次次放嗰啲咩奶茶啊、叮咚吱啊，撈到嗨咁真係。10幾年前好火噶喎。停！哇，老表啊，你真係雖然佢係10幾年前好火，但係佢真係好撈啊，撈到嗨咁，唔好放，換個手。唉，呢啲歌都嫌，我放首電音啦。停！你唔好聽呢咁撈歌啦，真係撈到嗨咁。我希望你潮少少啊，你聽歌要潮，你穿搭都要潮先得㗎。件衫好潮喎，邊度買㗎？哦，你都覺得潮啊咧？呢件係我喺德物新買嘅長袖 T 恤，面料舒適，休閒百搭。依家德物有新人專屬補貼，價格特別啱，到手只要39，都係品牌包郵直發，品質靠譜。同款點我評論區置頂鏈接，打開德物就可以買，仲有機會搶2888現金活動，中獎直接提現，你都快啲試下啦！嗱，老表咁就啱啦，你一定要潮啲，咁樣先溝到女噶嘛。唔係喎，我有女朋友嘅喎，你睇。吓？你有女啦？靠，你咁都溝到女嘅？咁你平時聽啲咩歌㗎？咁潮啊你？就係聽呢啲歌溝到女，攞個蛇杯嚟。